家都估唔到，講完變咗俾你哋知。星爺唔知會唔會睇呢條片咧？佢好多時都好八卦㗎，好想睇好多嘢嘅。嗱，師傅，我都有嘢想問，喂，實咗我會唔會黑住佢㗎？親身知己咧，我諗佢1隻2隻手指到。我10幾歲嘅時候，就有人同我講過呢種即係公牛。咁佢第一次咧攞咗40張相，佢叫佢40個攞翻走啦，又換咗另外40個人啦。咁其中就有我同埋陳浩文啦。你無論點拍都好，呢兩個係唔變得，因為呢兩個係先嚟嘅。你同濟公好有緣，好有緣。10年前同一人同一個地方係攞 passport。OK， 我從來冇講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振棠師傅嘅 channel。我哋今期咧有一個新嘅節目叫做明星命運估估下。咁我係安娜。大家好啊，我係振棠師傅。咁我哋今日第一位嘉賓咧，都係喺我哋大陸近排好 hit 嘅功夫女足嘅聯合導演。咁就歡迎我哋嘅聰哥。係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係，份量就係有嘅，係不嬲都幾重下嘅。係，謝師傅，我都想問，係咪真係一路都係會咁重嘅咧？算把啦，冇辦法，太中意食蛋啦。唉，真係。咁講到功夫女足咧，大家就一定唔好唔記得去翻我哋嘅評論區置頂 link 入邊有30張飛送俾大家去睇㗎，一定唔好錯過啦，係啦。嚟緊8月就會可以喺香港有得睇㗎啦。係啊，8月份就嚟搶㗎啦，大家一定要持續關注啊。細細個咧我就睇過聰哥啲片㗎，咁我今日見到佢本人咧，今日見到本人覺得好似同我以前睇嘅片入邊係冇乜分別。個仔都11歲啦，但係同翻嗰個當時而家都係冇分別，我都覺得冇乜分別，係。好咯。啊，保養有咩啲係啊？保養 tips 俾下啦。係啊，保養嘅 tips 就係唔好化妝咯。係啊，咁咪真係化咗大忌啦。係，我咁多年拍戲，其實真係冇乜化過妝。咁我都係要問翻聰哥啦。咁我哋喺呢個功夫女足入邊有冇啲咩趣事可以分享俾我哋聽下咧？趣事就好得意嘅，即係因為綠幕啦。咁有好多新演員，咁新演員有對住個綠幕咧，佢係唔知點做，唔知點做。係，因為會有啲無助。跟住係啦，冇人，甚至連個波都冇。我哋就要人肉做波啦。咁就係咧，譬如我要揸住個波啦，我衝過嚟啦，即係咁樣衝過去俾佢。咁佢哋先至，個波咁樣衝過嚟嘅，咁大家係冇呢個 picture， 其實對我哋考驗幾大嘅。係啊，因為你要有個框架咯，係，因為乜都要清楚。喺個地下要有塊 board，我哋導演組幾個人，好多時都係等陣先，唔好理咁嘅嘢咧。係，究竟都係邊個企喺前邊，邊個企後邊？因為而家鏡頭就調轉咗啦，即係咁成日都要處理呢啲咯，因為你冇得錯啊嘛。咁其實我有知道啦，即係星爺其實係一個好嚴格嘅人，佢對於佢嘅製作啦，同埋佢嘅電影要求啦，都好高下嘅。咁佢喺呢個拍攝期間係咪都會比較嚴厲啲咧？其實個個導演要求都高嘅，睇下高係邊嘅啫。咁啊，佢要精準嘅，佢好要即係佢要達到嗰1秒鐘或者嗰10分之1秒鐘要到嗰個效果，佢一定要好準。佢要好準確地到，唔到就唔得。呢樣嘢咧，我就起咗阿星爺個名本啊！哇！咁犀利，可以話俾佢聽，知唔知啊？等我知道晒，阿星爺知道佢弱點喺邊度。星爺唔知會唔會睇呢條片咧？好難講㗎，佢好多時都好八卦㗎，睇好多嘢嘅。喂，大家未必知嘅。正如你所講咧，星爺咧，因為新卯日咧，新代表一啲完美主義者，要求高挑剔啊。卯咧係愛美啊，所以我認為咧，阿星爺拍攝嗰陣時咧，可能呢個動作、呢個位置、髮型啊、服飾啊，佢唔滿意咧，可能要再做過嘅。咁啊，嗱有一個例子就係啦。有一個鏡頭咧，嗰個新嘅演員啊，佢真係第一次拍戲，做輕功，佢拍咗一個就咁飛上去嘅一個鏡頭，拍咗1日，翻到去佢就打俾我啦。睇咗片未啊？睇咗，唔好，我聽日要再拍過。結果一個鏡頭係拍咗2日。係嗰個女仔嚟㗎嘛，因為女足。係。我見到佢我都即係。我都唔知同佢講咩好，但係我話冇辦法嘅，因為呢個好重要。佢就過唔到就過唔到。係啦，大概。你問佢咧，可唔可以收貨咧？我開覺得，你覺得收貨，可能覺得其他人睇完都覺得收貨，佢就覺得嗰度爭緊啲咧。佢硬係好似一道刺咁種感覺咧。佢就唔係收貨嘅 level。係啦，係要求完美，佢就係有一種完美嗰種美感嗰種。即係呢個係合格咯，佢話合格唔得咯，收貨都唔得。收貨都唔，佢就唔會因為視乎個女仔好咯，拍得太舒服，梗係唔係一件好事嚟嘅。通常都係冇乜好結果。所以唔係要收貨，係啦，perfect，係。嗱，師傅，我都有嘢想問。好啊，你知啦，出邊好多人話同
同阿星爺好難夾啊，喂實咗我會唔會黑住佢㗎？一陣間佢唔覺意，哎呀原來就係你個衰仔，一個喺我身邊咁樣。嗱，先講啊星爺先啦，個八字先啦。星爺咧唔好講話夾唔夾啊，佢都唔係太過會同人去交心嘅一個八字。佢對於大部分人啦，我相信佢呢個八字咧，真心知己咧，我諗佢1隻2隻手指到。可能都夠嘅，都夠嘅，咁係嘅。有時啲嘢咁係咯，可能唔使多啊嘛，一個兩個都好夠啦。即係夠隨住年紀越嚟大，一定係少啲㗎啦。好似手提電話咁啊，係啊。傾兩句係啦，再加上阿星爺真係佢對於即係我諗以前啊，佢後生到你30零歲到佢50零60歲，佢對任何人都係有種蜻蜓點水式咁嘅。我相信你都感覺到啦。我有少少明白係點解嘅，係啊，即係可能喺即係同佢一齊嘅時間長啊。係啊，所以變咗你話阿星爺同你個八字咧夾唔夾咧，其實係冇問題，因為事關咧你哋兩個做事咧有種實幹型，有種實幹型，即係佢對做嘢嗰種完美到再完美啲嗰種執著，而你嗰種做事嗰種認真啊，同埋要求高啊，同埋做到你嘅要求，心目中要求嗰種性質，所以兩個做嘢嗰方面咧有種一拍即合嘅情況。咁好啲，一間話原本明明可以收幾廿億嘅，就係因為你喺度，原來我黑住佢。做事咧，真係如果係要求高啊、完美啊，同埋嗰種執著好似近乎於你同埋星爺嗰種性質的話咧，一定係夾到星爺嗰種要求。但係你話平時磨酒杯底啊、交心啊，咁就另計啦。唔好關心佢呢樣嘢。因為你都唔關心人哋點追女仔嘅。你都唔關心人哋嘅感情啊？唔係，最主要係關我咩事？係喎，做嘢得㗎咯。所以唔係咁佢嗱，因為唔係同埋有啲習慣人唔好同啦。咁譬如其實佢自己平時閒時得閒嘅話，咁佢中意自己可能唔好話，即係飲下少少紅酒啊咁聽日咁，我又唔飲酒。次次佢都係問我喂飲唔飲？我唔飲啊，係喎。咁就講唔到落去㗎啦嘛。頭先呢個動作咧係喎。好似星爺，喂，咁佢真係係喎，你唔飲喎，咁跟住佢咪揾翻啲飲酒嘅朋友咯，係咯，嗰啲朋友咯，咁所以我呢樣嘢啊真係少啲，就真係係咯，咁所以我又好少問。係啊，做嘢得嘅咧，佢係好實際。做嘢就好實際，實際到大家都估唔到嘅。係啊，講完秘密俾你知嘅，真係諗住係咪阿星爺拍戲係嘛？出外拍戲咁，梗係住總統套房啊，嗰啲啦。係啊。佢住我哋劇組酒店。即係幾廿蚊晚嗰啲嘅，佢都得住喺我隔離房。咁你都即係一齊住？係，咁我哋係一方面做嘢，咁我哋所有人都就喺度，佢喺住隔離房嘅啫。你諗住佢住啲好豪華啲啊？你去嗰啲5星級酒店去報佢啊？報唔到。咁今次啲人就識去邊度報啦？以後係嘛？以後係啊，知道啦。都未必嘅，都未必咁易俾你估到嘅。俾你班蛋散估到，我就唔係食神啦！食神好嘢！我喺度睇的話咧，你個八字都愛妻號嚟嘅。係點解？係咩？開始質疑庚子日係好錫老婆㗎。有咁嘅事，聽唔聽到啊？聽唔聽到啊？係啊！我唔係好覺，不過就我成日覺得我係好錫個家庭嘅。係，即係我覺得我自己好緊要個屋企嘅。喂，仲有一樣嘢喎，喺呢個八字睇到咧，你雖然愛妻號，即係好錫老婆啦，同埋唔會發你老婆脾氣啦。但係你工作上咧，其實咧你都會有啲火嘅喎。有，即係喺我哋八字睇見咧，其實嗱睇呢個啲樣咧，好似好親民啦，好 nice 啦，係啦，藍啤啤啊。但係睇見咧，如果你係做導演咧，喺個拍攝個工作裏邊咧，你應該都幾惡下喎。唔惡唔得嘅，即係有道即係好勁嘅火，即係會發脾氣，丙人又好，或者甚至乎有種氣勢又好，即係喺你個工作裏邊咧，你就會有啲火啊。但對住老婆咧就冇一啲火都冇。我唔帶翻屋企嘅。係啊，就呢個就係呢個特性咯。係，因為屋企係屋企㗎啦，我就唔係好，即係又唔係佢哋幫手做，咁你做乜帶埋啲嘢翻去？係啊，咁啊，但係工作就唔同啦。因為鬧其實我諗問我係唔公平嘅，即係唔係但係曾經幫我做嘢嘅有啲副導演啊，咁佢都話其實有時都會唔係好敢
同我講㗎，即係因為有時係啦，即係你拍喜劇或者咩咧，你真係爭少少就爭少少。係。咁但係好多時你都會發火嘅。係啦，但係好多時你去解釋俾佢哋聽咧，佢哋又未必明點解你嗰少少咁緊要咧咁樣。咁但係呢個咪就係同星爺一樣咯，係咪先？即係你可能你去到嗰啲 level，而其他嗰啲人又去唔到你哋 level， 去唔到星爺 level 咧，佢唔明你哋點解咁諗法。係咯，每次到成片之後睇之後，呢度我又係啊，成片之後會覺得係啊，嗰度可以好啲嘅，都可以好啲。係啊。咁其實我都有知道聰哥咧，自己係有做自媒體嘅，咁係有自己嘅帳號嘅，係好中意去煮下飯啊，影下自己煮飯嗰啲嘢。咁呢個係點樣會諗到去做呢件事咧？我因為嗰陣時拍自媒體，講真都唔係我想拍，係我係啊，星爺突然間有一日問開下工，喂，你有冇拍嗰啲嘢喎？我冇喎。跟住點解唔拍啊？我點解要拍？跟住日常啊嘛。佢話咩？佢人人都拍㗎啦，但我唔知我拍乜啊嘛。咁人人都拍，咁佢哋嗰啲又扮下靚啊嗰啲咁，我拍啫。我咪有咩好拍啫？跟住佢話：唉，你諗唔到㗎，你揾人幫你諗啦。咁咪真係揾人幫我諗喎。我話拍我煮飯啦咁。我煮飯啱啊。我知，但係我話我日日都即係我如果我唔開工，我唔使開工，我喺屋企，我生活咪就係去街市買餸，跟住湊個細路翻屋企煮飯。咁佢哋見到話，咁不如拍呢樣，我咁啊，咁你拍啦，你拍唔拍我都煮㗎啦，咁就開始做咯。咁啊唔知點解啲人中意睇我煮飯。嗱，可以咁從八字咁睇啦。嗱，拍電影咧，電影事業、娛樂事業咧都係屬火。係。你嘅短視頻咧，煮嘢食都係火啦，所以火嘅嘢咧啱你咯，火嘅啱你咯。咁第二咧，因為我真係唔知，冇諗過呢樣嘢喎，都係火啊！係啊，因為我冇喺呢個角度諗，我唔識諗喺呢個角度諗。咁聰哥，你嘅呢個廚藝都係天生就一點就通定係出去學㗎？都係我唔係出去學，因為本身我屋企咧好多即係我爸爸嗰輩咧，其實都係做廚嘅。咁有中廚嘅大廚，有西廚嘅大廚。我爸爸就係做燒臘嗰啲，咁啊再上一輩咧就係開酒樓嘅，所以就一整慣咗。但係當然其實都係好有興趣嘅。我好多時最中意睇我以前我阿嫲啊，咁佢入廚房煮嘢，我話點解佢煮得咁好食嘅咧？呢個聲咁我睇下佢點整啊咁咯。咁我又會問我阿爸啦，即係我呢個即係。喂，個叉燒點樣先燒得好嘅？其實好難嘅喎，要換喺邊度咁樣。跟住我就即刻翻屋企自己試下先。好中意試下先，所以我哋咪咩咯？好多時就係一路落一路試。適量唔夠。適量。所以通常我哋就係當我離開個廚房就食飽咗㗎啦。唔使食㗎啦。係。仲有一樣嘢咧，話你八字睇咧，想問下你啦，你刀工都唔差喎，嗰啲咧。我又呢個真係冇學過，但係我唔知點解。係啊，因為個八字睇見咧 DNA 啊，即係你庚子日啊嘛，庚係金啊，即係五行屬金啊嘛，即係對於刀具啊、拍攝啊或者指揮性嘅嘢咧都 OK 嘅。第二嘢咧，你咧有個天干有啲丙火咧，丙火快喎，所以你揸刀呢個嗱刀工係要學嘅，我知道。但係你我又冇學過，冇學過又知點解嘅 DNA。八字有，即係譬如我自己就去買咗3把最大嗰啲菜刀，咁先即係唔同形狀嘅菜刀，有劈骨嘅，有切肉嘅，咁嗰啲咁。其實你用菜刀夠嗰啲係輕輕落就得㗎咯喎。咁我翻去再試多試先。大把嗰啲夠利咧，我係中意好爽快。係啊，佢就係阿肥仔聰就係中意爽快啊。係，反而我同埋我好多磨刀具嘅，即係你如果落去嗰下唔爽。係啊。咁你又切得唔好，係啊，係嘛？你又切得唔好，總之啲嚿肉切咗落去，落唔到底咧。係啦，哇！你2下拉翻先至得啦，一定要再磨一磨先。係每下一下就落，一下就落，一下落咁樣先至夠爽㗎嘛。係啊，咁你咪磨咯。咁我知道有一部戲係《活佛濟公》啦，呢部戲喺大陸好火啊當時。呢個啊真係好得意㗎！揾我之前一個禮拜咧，就突然間有一次咧喺飛機上面咧。就撞到一個人叫做陳浩文，咁啊我唔識佢嘅，但係好奇怪嘅，就雖然大家嗰陣時啊，我同佢喺 TVB 嘅時間都係一齊喺 TVB 咁，但係因為我幕後佢幕前啦，咁啊唔識，
離開咗之後過咗咁多年啦，過咗10幾年喎，咁啊突然間有一次喺飛機嗰度就遇到，咁大家 say 個 hi 咁，1個禮拜之後就電話嚟啦，就話揾我做濟公咁，跟住我咁冇理由我做濟公，邊個做濟公啊？陳浩文，咁我就咁巧，1個禮拜前我就見過佢啦。冥冥之中，呢個都未輸，呢啲叫冥冥啊！你真係，哇！一陣間慢慢講嚟聽。哇，好啊，好期待啊！有一次就大家食飯就問嗰個監製，即係個製片人、製作人咧就話：喂，係啦，實在點解你哋揾陳浩文做濟公，揾我做巨師兄講梁咁咧？跟住話唔係我哋定㗎。我嚇係咩？咁邊個定啊？咁係咯。跟住佢話其實原來咧喺杭州有一個叫靈隱寺，靈隱寺就係濟公出家做和尚嘅地方。咁佢哋話原來咧嗰度有一個叫活佛濟公喺度嘅。你拍呢個題材嘅話咧，就一定要佢揀嘅，即係要活佛濟公揀，即係濟公廟嘅濟公去揀嘅，佢落嚟揀。啊，咁佢點揀咧？咁佢點揀就係咧，佢哋個製片人就話當要拍嘅時候咧，咁佢第一次咧攞咗40張相，20個人係濟公，20個人係廣良咁嘅選擇，咁佢俾佢揀，咁佢然之後咧，咁佢就會問，即係嗰個人就會問濟公，係啦，即係揀邊個，揀邊個濟公拍，係啦，揀邊個做濟公，邊個做廣良啊咁樣，咁佢話第一次去到咧，佢叫佢40個攞翻走啦。啊，點叫佢攞翻走啊？40張相全部你攞翻走，唔係呢度。佢話：咁佢哋就好無奈。咁第二次咧就過咗，佢話你7日之後你再嚟過咁樣。咁7日之後佢就換咗另外40個人啦。咁其中就有我同埋陳浩文啦。咁好啦，跟住佢哋第二次咧就咁佢又問啦。咁然之後突然間咁到擘大眼佢就呢個做濟公，呢個做廣良。你無論點拍都好，呢兩個係唔變得，因為呢兩個係仙嚟嘅。跟住所以總共拍咗360幾集我哋其實。我同佢兩個角色唔準換，但係側邊全部換，個個好多換晒。係啊。咁我哋兩個就一路拍落去，唔準換咯，即係佢哋唔換得咯。係啊，同埋你哋拍3部就要停啦咁樣咯。咁而好記得有一次第一次拍嘅時候咧，我仲未去啊。咁有一場戲係講我要扮阿濟公。但係嗰場戲嗰個通告一出咗咧，我就入醫院，拍唔到。跟住咧。我話咁好翻出嚟，隔咗2日 OK 啦，冇嘢啦嚇，再排又入，即係唔可以串。跟住個製片人話點解會咁嘅？跟住你知我哋呢行都有啲係。咁佢就話：你快啲去同阿濟公講先啦咁樣。跟住申請下先。係啦，咁我咪上住香品一品佢，講聲俾佢聽。我扮你咋，我唔係要成為你啊！跟住。再拍就拍到啦。好啦，同意啦。所以有時真係冇唔信。我冇得唔信㗎，跟住冇唔信扯真係。係啊，跟住我咪話再有咩唔管動啲啦。拍完啦，咁我話好攰啊，咁我想唞唞啦，咁我想放下假，咁我就諗住同太太去旅行。咁去旅行去到機場咧，先至發覺我 passport 過期，因為太耐冇用。咁跟住哎呀去唔到，咁咁啱咧。電話就嚟啦！阿陳浩文打俾我，喂點啊？係咪去緊度假？係咪好爽啊？我話爽你個頭咩？未到啊！原來我過期啊 passport！我話你都係啊，你都好耐冇用過啦，你 check 下啦。一 check 即係發覺原來我哋兩個嘅 passport 係同一日到期。到期。嗱咁即係話咩咧？你知香港攞10年期嘅 passport，即係話嗰陣時冇得網上啊啲人，10年前同一日，我哋喺灣仔。同一個地方係攞 passport 咯。哇！即使你同阿陳浩文都幾得遠喎。即係話其實個天10年前已經話俾你聽，喂，你兩個好見啊你。係啊。你兩個啦，你好見下啦咁。跟住就飛機，跟住然之後我同佢個名兩個名唔同名，但係個筆畫一樣。咁而家你哋即係平時都來往㗎啦，咁有緣。冇得唔來往㗎喎。整定要來往㗎咯。係咯。跟住陳浩文有一首歌成名嘅叫《愛海滔滔》啦。我仔叫滔滔啦，我女叫海飛啦，又海濤，我呢完全唔係夾定嘅，真係好巧喎，真係。真係唔係夾定，我話哇點解啊？你究竟咩人？真係我真係唔知啊，但係就係咁咯。喂，而家咁之後咧，仲有冇去拜下濟公啊？
有嘅喺香港濟公廟都。你同濟公好有緣。好有緣。好有緣真係。呢句説話咧，其實咧，只要就係喺我10幾歲嘅時候，已經有一個係啦，就有人同我講過呢同濟公有緣。其實嗰陣時我連濟公係邊個都唔知。哇！我同濟公有緣，我讀書係讀基督教學校嘅喎，點解我同濟公好有緣？哦，可能濟公似耶穌，知個樣啊。咁我話，但係我嗰陣時我真係唔知邊個濟公嘅。咁我就話，哦，點解？點有緣法啦？我問佢點有緣，你自然會知㗎啦。哦。咁我大個咗就真係知。可能真係之前咧都係真係神仙嚟嘅。有翻啲記憶咁咯。即係唔知啊，就但係總之阿浩文又係嘅。最記得陳浩文都話我哋當日第一日拍濟公嘅時候，第一日啊，佢拍之前一日撞車，成身爛晒，淨係塊面冇事。啊！照拍得。即係哇，都好細概率㗎咯喎。係啊。一塊面冇事真係都好。佢成套戲就不斷係呢笪啦，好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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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但塊面一啲事都冇。照拍。我知道聰哥拍咗好多戲啦，咁都有做過好多唔同嘅角色啦。咁你覺得邊個角色係最貼合你自己本身嘅性格嘅咧？講真啊，冇㗎。即係都唔係你本人。係個個都得，即係唔係拍咩都得，唔係好似自己嘅。但至少我喺呢個八字睇咧，你拍愛情片咧一定唔得。啊唔得，流眼淚，我自己都覺得唔得。喊啊，含情脈脈啊，你講得啱，我自己都覺得唔得。口甜舌滑啊，揸住朵花去追女仔嗰啲，你一定唔得。我都話我近呢幾年，我真係試過有一次直情係求救嘅，我真係救命，諗咗幾日都唔知應該點拍。最後打電話問啲後生，你哋會係邊度識女仔，或者邊度追女仔啊？喺邊度開始啊？點開始啊？同埋個過程嗰啲，我淨係要人哋話翻俾我聽。有種片我建議俾你拍，係有啲懸疑片咧。嗱，我從來冇講過嘅，我最中意就係拍呢個。係啦，你有冇拍過懸疑片啊？就係幫 TVB 監製嗰套《狀王之王》咧，我就第一次嘗試。咁《狀王之王》我係將即係嗰陣時新嘅就係宋世傑以前淨係打官司嘅啫，但係我將查案嗰樣嘢加咗落去，所以佢係連查案、連破案、連打官司嘅。係啊。咁嗰陣時我就覺得，即係我自己幾中意咯，我自己幾中意，同埋都幾即係發覺咦 OK，我都係中意呢樣嘢多啲咁樣咯。咁我嘗試下喜劇、懸疑、動作。就唔好有愛情啦，嗬！唔使啦，你唔好拍愛情片，你搞唔掂㗎啦，算罷啦。人鬼情未了啊！唔係，即係我將愛情嗰部分交俾第二個人拍。係。然之後我淨係拍嗰啲咁咯。係咯。好。好啦，咁聰哥今日都講咗好多我哋未聽過嘅故事啦，同埋都有好多星爺嘅小秘密啦。我都未聽過啊，師傅。我都未聽過，而家聽過啦。係啊。我都未聽過，原來啊濟公咧指定要去拍嘅。係啊，呢個我都係。點名，濟公點名，係啊。係啊，所以大家今日睇到呢條片咧，真係好有呢個緣分啦。咁包括我哋咁有緣分嘅觀眾咧，就一定要記得去我哋嘅評論區、我哋嘅置頂領翻我哋嘅30張票㗎啦，有得抽獎啊！大家千祈唔好唔記得啦，係啦，係啊，要去關注我哋婦女足啦。係，多支持啊，多支持。咁我哋嚟緊喺8月份就會上㗎啦，喺香港，係啊，大家一定要去睇啊！咁今日咧就差唔多時間都好長㗎啦，咁都辛苦聰哥今日百忙之中抽時間過嚟接受我哋嘅採訪啦。咁我哋今期嘅明星命運估估下到呢度就差唔多收尾啦。咁我哋就下期再見啦。OK，拜拜。